先生你咪好辛苦咯，因為演藝應該講到喎，你又要上堂又要入去拍戲。嗱，如果講辛苦咧，我搶閘先問呢其實冇事，大家今日分享或者問得都得傾下偈就好啦。你問我太太同問我女都得嘅，因為佢哋喺度。係啊，我太太喺度，同我今日都好開心，即係我女可以睇到爸爸喺38年前嗰個樣啊，呢點樣？好陌生係嘛？我話呢套戲做嗰陣時咧，我就係咁嘅年齡㗎啦。係真嘅，係真嘅。OK，咁我哋講翻頭先嗰個嘅問題先。我跑咁遠去開戲。嗱，其實唔係，因為呢一套戲咧，亦都正係Cadet School 嘅最後一年啦。咁你見到頭先我哋步操啦，同埋你見到其實真係拍緊Cadet School嘅嗰啲，你見到有啲嘅鏡頭唔係咁清楚嗰啲咧，其實真係Cadet School佢哋畢業嘅時候嘅一啲鏡頭嚟㗎。實況嚟嘅。冇錯。咁同埋咧，當我哋拍攝啲步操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後邊嘅嗰啲絕對唔係臨時演員，而係Cadet School裏邊嘅學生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嗰時即係學校亦都批准我拍呢部戲嘅時候，亦都因應呢一部戲嘅需要咧，其實我係冇返學㗎。點解咧？因為首先喺我哋拍呢部戲之前咧，我啦、家輝啦，其實大部分裏邊出現見到嘅演員，包括嗰啲教官啊，因為有啲教官係真教官嚟嘅。唔係，因為有啲教官佢係演員嚟嘅啫嘛。咁所以咧，首先電影公司咧，即係阿修哥萬能電影公司咧，就租咗個地方喺離島嘅，但係我就唔記得咩島啦，你知唔知啊？終於有啲嘢係唔知啦。總之喺離島度租咗個地方，我哋入咗去咧係嗱，資訊可能會有錯誤，但係起碼有成個禮拜，我哋就好似劇爹仔咁樣生活。朝頭早幾點起身，有人教我哋點樣摺被，跟住點樣做步操。我到而家呢啲步操我都仲記得嘅。咁總之過咗一個禮拜係劇爹咁樣嘅生活。幾點起身，幾點瞓覺，起身之後點樣摺你旁嗰啲床鋪啊，衣服點樣擺啊，對鞋點樣擦靚啊。我哋經過咗一個禮拜起碼咁樣嘅訓練。咁跟住之後當然啦，其他嘅時間仲要繼續練習啦。咁所以頭先大家睇到嗰啲步操嘅片段咧，係當佢哋行完畢業禮之後，即係當然頭先我都想講Cadet School 都好支持拍呢一部嘅電影，得佢哋幫忙。佢完晒之後咧，佢哋再操一次，咁跟住就點咧？佢再操嘅時候咧，換幾個出嚟就我哋就即刻埋位，就跟住佢哋係咁樣操㗎。咁所以當俾一個演員嗰個嘅震撼啊！同埋嗰個嘅實景咧，唔單止係實景，仲要係真係一群畢業嘅Cadet同我哋一齊咁樣。咁呢一個嘅經歷融入咯，更加呢個經歷係好難得嘅咁咯。咁所以嗰陣時我係唔需要返學嘅。咁係直至到呢一部戲，當然啦，呢部戲都有啲嘅街景啦，即係譬如我同阿大傻哥嗰啲屋企景嗰啲我就會返學，因為喺市區度拍嘅啫嘛。但係喺拍Cadet嗰段時間咧，咁我就唔使返學嘅。首先要去嚟到度操啦，跟住就入去Cadet School 嗰度啦。咁同埋喺Cadet School 嗰度咧係冇離開過㗎。我哋係連續資訊我又唔記得好清楚。我哋連續總之係嗰幾日就要拍晒Cadet裏邊嘅所有嘅戲。無論係台前幕後，即係包括攝影師，其實都已經好攰㗎啦。3個禮拜啊！你又唔知，真係好啲咁樣咯。咁所以係一個既係演員，但係亦都好似係半個Cadet嘅學員咁樣。所以呢個經歷對於我嚟講係真係非常之難得。仲要係喺我自己本身喺演藝學院學緊表演啦，就已經咁快有一個咁樣嘅機會去俾我透過一個真實嘅環境、真實圍繞我嘅人物。去幫助我喺演技上邊去達到某一個嘅效果，呢個係真係好難得。